大家好，我係 Y Y， 今次唔跟團買套票，自己去東莞玩2日，幫襯咗環島中港通嘅呢一個東莞厚街國際大酒店套票，總共有2個套餐。我買咗套餐 B， 包香港直達東莞來回車票，一間豪華客房、自助組、晚餐同埋水療，2人同行，每位495蚊。港九新界都有好多上車點，10點40分準時上車。之後再經荃灣去到深圳灣過關，12點10到咗厚街國際大酒店，由大圍到厚街點到點用咗2小時10分鐘，大堂富麗堂皇，空間感十足，不愧為5星級酒店。700尺嘅房間又會係點呢？嚟個快閃 room tour 睇下。浴室都好鬼馬㗎，你以為喺依度沖涼，定係依度沖涼？其實2個都唔係啊，真正嘅淋浴係喺依邊啊。咁依度係咩嚟？哇，原來係一個桑拿房啊，真係好少有啊。而家嚟就係廁所，一齊睇下酒店仲有咩設施。哇，超級大嘅健身房啊，可以對住泳池跑步，心情都靚啲啊。呢個泳池真係不得了啊，仲有沙灘椅俾你可以曬太陽。另外呢個套票包咗每人1小時嘅水療，仲可以額外買一啲按摩套餐。呢個套票係唔包午餐嘅，所以我哋搭咗10蚊滴滴去附近嘅萬達廣場。相信大家對呢個商場都唔會陌生㗎啦，去一個飲食、玩樂、購物集標一身嘅綜合商場，當然唔少得大家必到嘅超級市場啦。我哋晏晝揀咗食 Pizza Hut，就係為咗留肚食6點鐘嘅 buffet啊。行下玩下，等6點鐘去到酒店嘅都魯河咖啡廳食自助晚餐。餐廳唔算好大，座位分左右兩邊，聽到喳喳聲就知道係煎扒區啦。基本嘅煎魚、豬扒、牛扒都有齊晒，但係隔籬嘅海鮮區咩都冇晒。之前網民讚好嘅長腳蟹、麵包蟹同埋鮑魚，今日都見唔到。問咗職員，佢話唔同季節有唔同嘅海鮮供應，今日只有羅氏蝦、青口、扇貝、翡翠螺蝦同埋蜆，冇得食我最愛嘅長腳蟹，的確有啲失望。刺身類有三文魚、鯛魚、希靈魚同八爪魚，有幾款開胃沙律、前菜、冷盤同埋壽司，熱葷有炒飯、炒米粉、炆鴨、肉碎炒豆角、哥煲牛胸油、椒鹽三文魚骨、蒜蓉尖椒炒肉片、蒜香骨、蒜蓉油麥菜、粉絲蒸帶子。另一邊有燒肉、薯仔、香腸、燒鴨、燒雞同雞翼煎，仲有好受歡迎嘅烤蠔。熱氣嘢有披薩、麥樂雞、荔枝蝦丸同埋春卷。入座時每人派咗一張美食卡，好緊張啊！究竟可以換啲咩呢？原來就係隱藏版嘅佛跳牆啊！有海參、花膠、帶子，仲有隻迷你鮑魚仔，都算係幾足料。另外仲有紅蘿蔔粟米煲豬展、南瓜湯同埋龍骨。食唔飽嘅可以攞啲三文治、麵包，仲有蛋撻、烤番薯。飲品方面有汽水、啤酒、維他奶茶飲。另一邊廂有果汁、熱嘅紅棗茶、蜂蜜柚子茶、咖啡機。最驚喜嘅係有生啤飲飲同埋紅酒飲飲。糖水有滋寶嘅銀耳雪梨根同埋龜苓膏。女士至愛嘅甜品賣相非常之精緻，好想全部都試齊晒啊！有幾款生果、雪條，最後食埋個甜筒，呢餐飯就真係大滿足啦！接住落嚟會去呢間酒店其中一個最具代表性嘅地方，就係48樓嘅360度旋轉餐廳。全餐廳以英倫風設計，仔細睇下地下真係緩慢移動緊。職員話轉一個圈要1個鐘頭多啲。喺呢度食飯唔單止係味覺嘅享受，仲係視覺上嘅享受。居高臨下可以俯瞰到東莞嘅景色，餐牌價錢亦唔算好貴。嚟到第2日嘅朝早，見到咁多咖啡杯，就知道要飲杯咖啡提下神先啦。早餐時間係7點至10點，一齊睇下有咩食。呢邊有一啲蛋糕、麵包，我強烈推介呢個牛角包啊！呢個係煎蛋區，可以揀太陽蛋、熟蛋、炒蛋，甚至乎係蛋卷都有。另一邊有烚蛋、茶葉蛋、粟米、炒麵、炒飯、野菌同埋幾款蔬菜。南瓜、煙肉、茄汁豆、脆肉瓜、香腸、餃子。煎炸類有咖喱果、春卷、麥樂雞、薯條，仲有開胃沙律、涼拌同埋冷盤，一定有嘅麥皮、白粥同粟米粥，仲有好多配料嘅腸粉檔同埋粉麵小細噶，有河粉、米粉、瀨粉、公仔麵、手工麵、大碗麵。
亦都有蒸包、五穀雜糧。呢邊有酸奶、穀物片，飲品有朝早唔少得嘅咖啡、果汁、檸水、熱牛奶、熱豆漿。最後食返啲水果消化一下。唔跟團嘅好處就係可以夜啲先回程。買飛時我哋已經揀咗4點半回程，直接喺厚街國際大酒店搭環島中港通返香港，真係好方便。拎住行李唔使周圍走，喺酒店門口可以直接搭車站。大概用咗個幾鐘嚟到深圳灣。過完關之後揾返自己要去目的地嘅車，因為咁啱放工時間有少少塞車，所以由厚街去到大圍用咗3小時15分鐘。最後做返個總結，套票每位495蚊，包咗香港到東莞點對點來回車票，非常方便，尤其係對一啲屋企距離關口比較遠嘅朋友。而且港九新界都有上車點，巴士座位亦非常舒適，同平時跟團嘅旅遊巴冇分別。另外700尺嘅豪華房，我略嫌舊咗少少，房間唔多唔少都有歲月嘅痕跡，但係空間感十足。最讚嘅係有私人桑拿房。至於自助晚餐款式冇我想象中咁多，尤其係海鮮嘅種類，呢部分令我扣咗好多分，而食物質素只係一般，不過不失啦。套票亦包咗1個鐘頭免費水療，水療中心地方都好大，環境乾淨，可以暫時放鬆一下都唔錯。第二朝嘅自助早餐反而令我喜出望外，一啲少有嘅蛋卷、腸粉都有，款式非常多，就連熱盤嘅蔬菜都有4、5樣，仲多過夜晚。綜合嚟講，呢個套票嘅性價比唔太高，因為只包咗2餐，其他都要自費，所以加埋每位2日嘅使費都要成600幾蚊，同跟團差唔多。今集嘅分享就差唔多啦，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啊，拜拜。